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咁啊，應我哋粉絲嘅要求咧，今日啊喺邊度咧？我嚟到咗呢一個豪賢路嚇。嗱，咁我打算咧，由豪賢路呢度開始咧，就一路行落去啊，行過粵華路啊。因為咧，觀眾話想睇一睇豪賢路啊、粵華路啊、百靈路啊、西門口啊咁樣帶喎。咁所以咧，今日嚇呢一期視頻啦，又要寵粉啦。OK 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埋位啦。咁啊，我哋先行一行豪賢路，跟住咧沿住粵華路一直行落去。OK。咁未開始之前咧，呼籲大家嚇，如果我哋訂閱嘅頻道仲未撳咧，咁又要撳一撳個訂閱按鈕嚇。咁咧，我哋每日出嚟喺廣州周圍行帶大家睇廣州嘅呢一個視頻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因為我哋每日都會更新嘅。好，咁事不宜遲，馬上出發啦！嗱。豪賢路咧呢邊係路牌啦，但係我覺得更有意義嘅咧係對面嘅嗰個石碑仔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放大俾大家睇，馬路對面嘅呢個係啦。OK， 嗱咁豪賢路咧不得不說嘅就係咩咧？就係東濠涌高架啊！呢度咧高架出入口喺度，所以呢個路口非常繁忙。嗱，往前我哋而家鏡頭沿住車流方向走咧，出去咧就係呢一個東風路。咁依個方向係邊度咧？呢個方向咧係越秀北啊，出發去咧係中山四路嘅。咁豪賢路咧佢係單向行駛㗎。咁啊，自從咧呢一個德政北路嘅嗰一條八爪魚咁樣嘅人行天橋咧冇咗之後咁豪賢路咧一直都係一個方向嘅單向行駛啊，就係由頭行到篤出發去創邊路。咁以前咧喺嗰個位置啱先所講嘅德政北路八爪魚咁樣嘅嗰條人行天橋嗰個位置出去咧，仲可以翻去呢個東風路啊，而家就唔得噶啦。一陣間咧，我哋都會去行到嗰個位置再同大家介紹啦。咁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小學啦豪賢路小學，跟住對面咧，呢個好得意嘅呢一個係有一棟紅磚嘅咁樣嘅一段好舊嘅騎樓喺芳草街嘅呢個街口位置呢個位置咧，我一直都覺得佢好復古佢成個建築物嘅形態咧，好似我喺台北嘅時候見到嘅一段老街，好似，但係咧台北嗰段咧可能會再殘啲呢段咧會稍微好啲。不過咧呢一段都屬於歷史建築有牌嘅，但係咧就一直都冇任何嘅復用嘅計劃咁佢係靜靜咁喺度，一直都喺呢度既冇修復，亦冇復建又冇修整，乜都冇就一直咁喺度好啦，前面咧小學門口好多人我哋可能要繞一繞出去先得。嗱，呢度就係芳草街街口啦。再嚟睇睇呢棟建築物。好神奇嘅，唔知道有冇我哋觀眾係知道咧？以前呢度係攞嚟做咩嘅？又點解時至今日咧，佢都仲係咁嘅狀態？豪賢路咧呢段街咧最熱鬧噶啦。如果問點解肯定係因為呢度咧有個小學好多小學生，特別係呢一個準備放學嘅時間或者係其實啲低年級已經放咗學啦，所以咧就特別熱鬧。呢個咧係
張光瓊將軍嘅宅邸啊，靚屋呢邊啊，舊式嘅風格，建於1947年啊。咁啊，張光瓊咧，佢係海南文昌人，雲南講武堂嘅第18期炮科畢業，哇，好犀利喎！好啊，諗豪賢路咧啲屋嚇，其實咧都基本上係好舊噶啦，冇咩太多嘅新嘅好靚仔嘅屋嚇。隔離呢棟咧嚇，將軍宅邸隔離咧有棟好靚嘅大門大戶嘅別墅啊，犀利啊！咁啊，最新嘅樓盤應該就係呢度啦，叫做蘭亭君舍。樓下呢啲基本上都係餐廳嚟嘅。行出去俾大家睇下先。嗱，豪賢路咧，啱先查咗下歷史啊，跟住有兩個説法啊。點解佢會叫豪賢路咧？第一個説法咧係因為東濠涌啊，咁啊東濠涌喺外邊，即係我哋啱先睇到嗰個位置，東濠涌嗰個位置。咁咧，東濠涌喺佢嘅隔離。呢條路咧就好似一張公言咁嘅樣，咁所以咧就稱之為豪賢路啊。咁啊，呢一個係其中一個説法嚇，來自於呢一個諧音嘅啊。咁另外一個説法咧就話因為咧當時咧豪賢路呢度咧有一個英雄啊，出生於此嚇，叫做黎瑞球啊。咁佢係明末抗清嘅英雄嚟嘅，咁所以咧為咗紀念佢又將呢條路咧改名為豪賢路嚇。唔知道邊個先至係真正嘅來歷啊？我個人更傾向於咧係因為來自於呢一個來自於呢一個東濠涌嘅呢個説法啦。因為呢條街咧最早咧係源自於呢個宋代啊，歷史更悠長啊，即係啱先講嘅呢個諧音嘅説法。咁啊講得似層層嘅話，街道咧沿住河道呈呢個弧形啊，將延伸出去，所以咧呢度咧就被稱之為豪賢路啊。唔知啊，我覺得呢個説法比較靠譜啦。嗱，咁呢度咧好難得咁有個寫字樓啦。呢個叫做會德國際。然之後啊，呢個位置啊，着重啦，大家講講啦。嗱，咁呢度咧行出去啊，我哋鏡頭直住嘅呢個方向啊，再嚟就德政北啊。咁德政北咧又係單行線喎，咁豪賢路又係單行線喎，所以咧呢邊啊所有路咧都係單行線嚟嘅。以前咧嚟呢度啊，德政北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向右拐咧出翻嚟啊。呢度原先有個立交橋嘅。右拐之後咧，出翻去係呢一個東風路啊，但係咧而家咧出唔到去啦。點解咧？橋又冇咗啦大家可能印象中呢度咧應該係有條天橋嘅，係咪？直接橫跨呢個法政路。唔好意思，冇咗啦呢條橋咧而家已經消失咗噶啦已經拆咗好幾年啦。
咁換言而知，呢個咩位置咧？呢度係封閉咗起身啊，好幾年啦。搞咩咧？地鐵啊，13號線啊，就係一條咧貫穿成個東風路嘅一條地鐵線啊。嗱，咁所以呢邊咧而家係咁嘅狀態啦。嗱，咁啊，大家見到時不時咧，呢度仲會有好多呢啲大車㗎。點解咧？因為冚聲啦，因為咧嗰個13號線馬上咧就要封頂啦。嗱，咁呢度咧路牌就係舊㗎，寫住往北走係法正路啊。其實大概率以後咧呢度規劃上咧，可能佢就唔會再有咁樣嘅叫做往北走嘅呢一個選項啊。據說但係而家未知，要等佢呢一個等佢嘅呢一個地鐵整好咗之後啊，呢個圍蔽咧解翻開先知道。嗱，咁呢邊咧以前越秀交警支隊嚟㗎啦，而家咩咧？依家就犀利啦，全部拆晒，變成咗咁樣1支、2支、3支呢啲咁樣我哋做咩咧？挖緊地鐵站啊！大概呢度以後咧就係一個地鐵站嘅出入口啊。咁呢個站叫咩名咧？叫倉邊路站啊，唔係豪賢路站。嗱，咁對面咧，大家見到啦，仲會有交警嘅一個叫做處理大廳啦，仲喺度嘅。但係咧，交警支隊個 office 個大辦公室就唔喺度啦，搬走咗啦。以後呢度咧就巴閉啦有一條13號線，跟住咧德政北路往德政中行咧，又有個1號線龍港所站。嗱，呢度整緊地鐵，期待下可能幾個月之後咧，佢就會變成咗一個好靚嘅地鐵站㗎啦。據說咧呢條地鐵線咧會係年底會落成嘅。咁我哋嘅對面係咩咧？最出名嘅豪賢路肉菜市場呢度咧係炸粉街。我哋之前咧都有拍過俾我哋觀眾睇㗎啦，喺過年嘅時候。老城區咧買菜咧，炸粉街同豪賢肉菜市場咧應該都算係比較出名㗎啦。種類多，價錢平。但係講真啦，呢邊啲鋪頭、啲商鋪咧就啲業態都係啲為民服務類就你話生意好好講唔上㗎啦。都係咁啦普普通通因為咧呢邊最大嘅變化其實就係德政路啱先嗰個人行天橋拆咗啲屋其實睇起身咧，大家肉眼可見啦，其實佢都唔係話好新淨都係啲比較舊嘅屋嚟㗎啦。但係咧就老城區嘛，有老城區嘅味道啦。譬如我哋可以咁樣睇一睇。係咪？呢啲老城區街景今日啲小朋友開始食早餐嚟個新
嗱，咁我哋咧唔知不經不覺之間啊，咁啊行到呢一個叫做豪賢路嘅路尾㗎啦。然之後咧，我哋會轉入去月華路啊，我哋行一行月華路。嗱，咁你呢條咧就係過小北路嘅引橋啊。朝鮮路這個全地這裡。呢條啊，過小北路引橋呢度咧係咩咧？創邊路啊，轉出去外邊咧，順住個南車呢個方向一直走咧，出去咧就係東風路啦。大家睇睇下呢邊咧，應該變化就不是太大嘅。都係咁。呢度仲有大灣雞添。呢種口袋公園咧，廣州隨處可見啦。嗱，咁我哋而家咧，其實時間咧唔記得俾大家睇下，大概而家咧係4點半未到啊，溫度非常之熱啊，30度啊廣州。因為咧我都熱到啊，簡直就已經唔記得咗呢件事啦。廣州咧喺呢一個清明節假期之間咧，落咗一場雷暴雨，跟住咧就變成咗咁樣啦，又濕又熱又悶嘅天氣啦。咁陣間咧，我哋過咗對面之後咧，就會行一行月華路啊，帶大家睇下。依度以前咧係一間好出名嘅好出名嘅茶餐廳啊，而家冇咗啦。嗱，我哋嚟睇睇呢邊價錢啦，創邊路82方220萬。嗱，中山4路雅荷塘40方2房135萬喎。3萬幾啊，未到4萬啊，合理啊，唔算好貴，因為咧學位值錢啊。而且咧越係稍為細則少少啊，即係呢啲30-40方嘅話咧，其實我哋叫做廣州叫做上車盤啊，適合啱結婚嘅。仲未有小朋友嘅，咁佢有2房咧，即係話多一個房準備嚟做咩咧？咁你後邊咧可以俾小朋友讀書啊嘛，係嘛？發展歷程就係咧，首先咧上咗車，然之後咧生小朋友啦，換大屋啊，細屋咧又有學位喎，係咪好正咧？政府係咁樣諗嘅。好啦，嗱呢度咧行翻嚟就係月華路啦嚇。月華路咧正常嚟講喺我印象中，其實佢就冇咩太大變化嘅。
不過話變得最多咧，都係底下啲鋪頭啦。啲鋪頭咧係確實會成日變啦，因為呢邊咧都係做啲街坊飲食為主啊。咁咧，我哋大家知啦，呢種咧即係譬如話快餐啊，或者做奶茶檔啊、飲料檔啊呢啲咧，基本上都係有一個生命週期啊。3幾年時間咧，如果話生意唔會有好明顯起色咧，基本上啊都會轉行㗎啦。好了。借我買公斤，借我買回來。咁啊呢邊咧，其實就服務咩咧？除咗樓上嘅居民之外啊，仲有一部分咧嚟自於東風路啦、倉邊路啦嗰啲上班嘅啊，咁咧就會過嚟呢度啊食下飯，行過嚟就唔係好遠嘅啫，幾分鐘時間。裏邊咧呢個係越秀區嘅婦幼保健院啊。呢度有一棟民國小院啊，民國時期嘅歷史建築啊，保留得都唔錯。嗱，咁對面就好有意思啦。對面咧係黃花崗起義嘅指揮部嘅舊址啊。咁啊，我哋稍微行過睇下啦。而且呢度咧係小東營啊，大家睇到嗎？不過我估計咧，有可能今日唔開嘅。呢個係329起義嘅指揮舊部啊。啱先講嗰個黃花崗起義指揮部嘅紀念館喺呢度啊。裏邊咧，仲有個小東營清真寺喺度嘅噃。清真寺咧，我哋就唔入去啦。但係咧，呢個黃花崗起義嘅指揮部咧，可以入去睇下，係唔需要票嘅。哦。好啦，我入去簡單轉咗圈啦，咁啊，但係咧，因為佢唔俾錄像，所以咧，咁我就冇錄啦。咁啊，轉咗圈睇咗下咧，原來呢個位置咧，以前啊係一間清朝嘅一個高官府邸嚟嘅喎。咁啊，但係咧，因為當時咧就要辛亥革命之前啊，要推翻呢個清政府嘅統治啊，咁點算咧？咁啊，選咗有好多個秘密地址啊，其中一個咧就係喺兩港總督府附近啊，就係呢度啊，小東營作為其中一個叫做秘密地址啦。咁啊，密謀起義嘅。咁咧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黃興啊策劃呢一個叫做黃花崗起義嘅地點啊。咁當然啦，大家知道結果啊。咁啊，英勇犧牲咗。咁自此咧，呢一個辛亥革命咧就拉開咗呢一個序幕啦。咁所以咧呢個位置啊，嗱啱先攞一份資料，叫做329起義指揮部舊處紀念館嘅一啲關於歷史方面嘅一啲介紹啊。有興趣嘅觀眾翻嚟咧，都可以過嚟睇睇啊。呢段歷史啊，非常非常重要，對我哋中國近代咧，就產生咗非常之深遠嘅影響嘅。好啦，繼續行翻呢個粵華路先啊。最突出就係廣州大廈啦，哇，靚到而家。嗱，俾個正面大家睇下啊。嗱，終於咧就整好啦嚇，金碧輝煌嘅大堂啊，廣州大廈。
之前咧仲吐槽啊，話呢度啊，唉，整工程整到乒鈴乓啷啊！呢度廣州大廈好神奇喎，佢個英文名叫做 Hotel Canton 喎。唔知道有冇酒店啦？有興趣嘅大家可以搜索一下。呢邊咧確實冇咩太大變化。小東營咧，之前好耐之前我都入去睇過次，純屬係我哋廣州嘅老城區嘅老小區啊，老街老巷的樣子啦。對面有間叫做百年老店啊，食咩嘅咧？食牛肉火鍋嘅。叫潮汕泰利牛香喎，泰利牛香又係一間隱世寶藏小店，大家有興趣嘅返到嚟啦，亦都可以去睇下。我自己未食嗰次就普普通通咯。但係據說咧，佢哋係有呢一個叫做隱藏菜單嘅，咁我冇食到啊。佢話要提前訂嘅喎。如果有興趣嘅，大家可以睇一睇社交平台啊，或者係嗰啲美食指南嗰啲 app 啊，譬如話啱先我哋之前有推廣過啦嚇，譬如話呢一個大眾點評啦、小紅書啦。都可以啊，大家可以瀏覽下，自行判斷啊，唔做推薦啦。OK 啦，行出嚟呢度啊，粵華路行到底。呢邊咧叫正南路。出返去咧，其實都係東風路啊。呢度係大榕樹啦，然之後沿住呢個方向走咧，喺邊度咧？呢度往前行係廣惠路，跟住呢邊咧係吉祥路啊。我哋繼續往前行啦。不過咧就基本上都行到底㗎啦。廣惠路咧呢邊咧會有比較多汽車站啦，廣惠路總站就喺度啦。往前行咧，吉祥路啦。呢個咧係珠江國際大廈，呢邊咧最高嘅樓啊，算係最高嘅樓啦。對面咧又有個口袋公園喎。
講真，大家啲嘢普遍都好食嘅，冇咩嗱，咁呢邊咧靠近翻咩咧？市府噶啦嚇。咁前面呢個位置咧嚇，民政廳呢度啊，呢個門頭咧，聽講係有啲來歷㗎噃。呢個啊，呢度以前係咩啊？睇睇啊，民國政府舊址啊，就係呢個啦，亦都係兩港總督府啊。嗱，咁所以咧，當時啊，點解話肇東營嗰度咧好有紀念價值？因為咧就係要喺呢個兩港總督府隔離咧整個秘密基地，然之後咧適時咧我哋又以最快嘅反應去策劃所以咧呢邊咧其實就都幾有各種各樣嘅歷史遺跡睇啊！呢間大屋咧其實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入去睇下，都係啲比較傳統嘅叫做清代嘅一啲大官府邸裏邊有個牌寫住息路嗰個位置咧，其實就我一直喺網上睇到好多相，但係我唔知喺邊度嚟嘅，原來喺嗰度嚟嘅。今日咧總算搞清楚啦。OK， 行翻出嚟呢邊咧，到咗吉祥路啦。咁我哋睇睇時間，今日咧差唔多啦嚇。粵華路、豪賢路都行晒㗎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啊？今期咧先帶大家咧睇下廣州老城區呢邊嘅一啲兩條老街。如果大家覺得有興趣嘅，我哋接落嚟會去邊呢？會去行埋白寧路西門口。OK， 咁如果唔想錯過，記得點個訂閱啦。下期視頻呢，繼續帶大家睇廣州。好，咁我哋今期睇咁多，下期再見啦，拜拜。